係小南啊，我哋又出去玩啦。今日係家庭日，我哋幾個 family 沿住2號地鐵線一齊去飲茶、去 shopping、去唱 K、食火鍋，仲有去睇燈飾添。我哋 let's go 啦！喺蓮塘口岸幫襯過茶市，今次就揀咗另一個站嘅茶樓啦。喺新秀站嘅100海鮮坊提供咗一啲好特別嘅點心喎。我哋揀咗韭黃鮮蝦腸、特色小米果、橙味雞蛋撻、金盞水果沙律、百合淮山南瓜小米粥。唔單止有新鮮感，而且佢仲接受港幣1對1付款添啊！真係好經濟又美味啊！我最難忘嘅就係呢一個橙味嘅雞蛋撻啦，真係好有橙味啊！試下呢個特色小米螺先，咦，呢個好似好黏咁喎，黐實。好熱啊！好煙韌啊！呢個係橙味嘅蛋撻嚟㗎，講下係咪真係有橙味？有少少，有少少橙味嘅真係。呢個係金盞水果沙拉，哇，好靚啊！有唔同嘅水果啊，好脆啊個皮，因為有2層嘅皮嚟嘅，有啲生果啦，有啲沙律醬，百合淮山南瓜小米粥，個名好長。咗啦，粒淮山。好綿啊啲粥。食飽咗點心之後，就開始去 shopping 啦。我哋轉到去華強北站，因為我想買翻一隻智能嘅手錶。其實我對智能手錶呢並冇特別高嘅要求㗎，只係想平時做嘢嘅時候可以睇下時間，同埋收下 WhatsApp 啊、微信嘅啲信息咁樣。買呢隻錶嘅時候，佢仲送咗唔同嘅顏色嘅錶帶俾我添啊！我仲揀咗黃色同埋紫色，方便我第日可以襯衫添咯。已經試過幾次同朋友喺深圳嗰度唱卡拉 OK， 今次一行12人呢，就去到燕南站嘅暢想國度 KTV 唱歌，仲預備咗一個大蛋糕添。我哋一邊唱歌一邊慶祝生日。呢一間大房間呢，收費只係人民幣149蚊咋，包唱6個鐘，仲有包埋一個生果盤添。呢個房間嘅面積都尚算闊落㗎，每一個人嘅活動空間呢都幾舒服㗎。房間呢就有唔同嘅燈光效果啦，可以供調校嘅，音效呢亦都唔差。而且仲可以用手機去點歌添啊，都幾有效率㗎。我哋差不多玩咗5個鐘頭，都覺得有啲攰啦，同埋有啲肚餓，所以我哋開始出去外邊揾餐館啦。今日嘅天氣真係有啲凍，所以我哋唱完 K 之後就去咗食火鍋啦。我哋喺燕南站附近揀咗呢一間叫做珠光玉火鍋館嘅餐廳。喺呢一間店鋪嘅門前呢，擺放咗各式各樣嘅盆栽啊，真係望過去好似去咗花墟市場一樣。我哋揀咗一張大台，叫咗啲肉啊、海鮮同埋肉丸咁，仲有呢一道菜叫做羊肚菌嘅嘢喎。黑掹掹咁，唔知有冇食嘅呢？醬料區嘅選擇亦都好豐富㗎，有我最中意嘅芫茜同埋蒜蓉。火鍋館唔單止要排場大，而且仲設有露天嘅座位添。我哋仲喺外邊叫咗一啲芒果涼粉同埋抹茶飲品入嚟。今次嘅晚餐收費只不過係人民幣960蚊咋，已經食到我哋每一個都好飽啦。玩咗一日又食飽晒，需要散步嚟消化一下啦。嚟到最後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市民中心站上蓋嘅步行走廊啦。呢一條接近1000米嘅步道上面，可以飽覽福田商業區嘅夜間燈飾㗎，相當之燦爛啊！呢度遊人唔算多，啲小朋友都好守秩序，大家都行得好舒服，好悠閒啊！影片中嘅景點資料呢，大家可以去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揾到㗎。
請大家訂閱呢個頻道同埋點讚啊！我哋下次會去另一個景點嗰度度假㗎，下次見啦〜